你而家見唔見到我條鎖匙喺邊度？我唔見到條鎖匙。我仲見到你條鎖匙係張玻璃台面上面啦，就喺手提電腦同埋電話中間。過嚟仲有個銀仔，你睇唔睇到？咁咧今日咧我就介紹呢個功能俾你識啦。咁你哋應該咧都大家有時唔見咗條鎖匙啊，唔見咗啲嘢啊。咁但係咧你知道喺屋企嘅，咁但係喺邊度咧？你知唔知道咧？你而家咧係可以用一個嘅 AI 咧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嘅。你係可以隨時問佢話：喂，我條鎖匙喺邊度咧？我真係見唔到喎。聽落好有趣喎，用 AI 幫手揾嘢真係幾方便。你頭先係唔係話想介紹呢個功能俾我識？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聽係點運作㗎嘛？好，我啱啱講俾你聽。咁咧仲未撳 subscribe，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咧我而家就即將開始啦。咁啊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要開一個咧就叫做 Gemini 啦。咁咧你都知道咧，我呢幾集咧都成日都講 Gemini，因為咧 Gemini 咧而家咧係用到喺 Apple 裏邊啦，咁咧喺一個 Google，咁其實裏邊咧有好多功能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一個咧係可以幫你揾物件嘅 Gemini 啦。咁你見到呢個 Gemini 你都好熟悉啦，係咪？喺下邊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到咧有粒的喺度嘅。呢粒的咧就可以同佢講嘢。咁咧而家咧呢粒的咧，嗱我未開始講嘢之前咧，我同你講聲先。佢有兩種嘅，第一種咧就係可以同佢講嘢，你可以同佢傾乜嘢都冇問題嘅。第二種咧就係開個相機啦。咁咧呢個一開咗個相機之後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沿住個地方咧咁樣行嚟行去嘅。OK， 咁咧佢係可以記得晒你嗰個環境所有啲嘢嘅，譬如話你擺咗喺邊度啊，你個相機擺咗喺邊度啊，全部一記得晒嘅。跟住之後咧，你翻轉頭去問佢嘅話咧，佢完全知道你嗰樣嘢擺咗喺邊度，係非常之好有趣嘅。咁我哋撳咗呢個掣之後，喺下邊咧有一個咧就係好似一個相機咁樣嘅，我哋就撳入去。開咗佢之後嘅話咧，你直情咧係可以成間屋咧係可以咁樣掃啦。咁但係我而家做一個咧係好簡單一個例子俾你識，就係咧我就開咗佢。我想問下咧，我條鎖匙去咗邊度？我完全係唔記得咗我條鎖匙擺咗喺邊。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一睇咧？唔該。冇問題，我仲見到你條鎖匙係鋪住玻璃嘅台面上面啦，就喺手提電腦同埋電話中間。過嚟仲有個銀仔，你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咁即係變咗咧。如果你睇清楚啲嘅話咧，呢度有銀仔啦，呢度嘅電話啦，同埋手提電腦中間就有一個嘅嗰個鎖匙啦。OK， 同一個時間咧，你係可以問佢喎，請問呢樣嘢係咩嚟㗎？呢個白色嘅機就係 Instax Mini 勁兵，佢隔離仲有個銀仔同部機。你想知道呢啲係咩嚟嘛？好啊，係咩嘢牌子咧？你指嘅牌子係呢兩部相機嘅品牌，白色嗰部係 Instax， 隔離黑色嗰部睇嚟係 Insta360。你想知道佢哋係咩型號嗎？好啊，幫我睇埋嗰個咩型號啊，因為我都想買。白色嗰部係 Instax Mini 11，隔離黑色嗰部就係 Insta360 1R 或者 1RS。佢最特別就係模組設計可以轉唔同嘅鏡頭。你對邊部比較有興趣啊？Mini 11咧幾多錢到啊？大約？Instax Mini 11係加拿大嘅價錢，大約係加幣90到100蚊左右，視乎你喺邊度買同埋有冇優惠。不過呢個價錢通常唔包相機菲林，菲林要另外買㗎。你想知道多啲關於菲林嘅嘢，定係想睇埋其他型號？菲林幾多錢到啊？菲林嘅價錢就視乎你買幾多張，通常2盒裝加埋20張，大約係加幣24蚊左右，平均一張大約1蚊多啲加幣。如果你買大包裝嘅話，平均價錢就會更加抵。除咗普通白色邊框，仲有好多特別版菲林可以揀㗎，好似卡通圖案或者彩色邊框咁。你想買邊款啊？唔清楚，等我考慮一下先啦。唔該晒。冇問題，你慢慢考慮啦。
如果你仲有其他問題，或者想知多啲關於呢啲相機或者菲林嘅嘢，隨時揾我啦，唔使客氣。咁咧，佢呢個咧就係有齊晒你所嘅資料啦，你見到打晒出嚟嘅，係咪？咁所以變咗咧，如果你係通常你間屋大嘅話，成日都唔記得嘢嘅話，最好咧就將你呢部相機開咗佢，開埋呢個佢，咁咧你叫呢個 AI 咧幫你計一計下，記住成間屋企嘅裝置擺咗喺邊度。萬一你真係唔記得咗嘢嘅話咧，佢可以幫你話，你嗰樣嘢係嗰個附近喎，咁咪變咗咧你就唔使周圍去揾啦，就咁簡單嘅。同埋咧，譬如話有時雪櫃啊，你擺咗啲嘢嘅話咧，你同佢講聲幾時 expire 幾時截止嘅話咧，咁咧佢會幫你記得晒嘅，就咁樣樣啦。呢一個咧就係 Gemini 第二個嘅功能咧，我覺得你哋需要去用嘅。請你撳 subscribe 啦，請你撳鐘仔啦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。